哇，好好陽光啊！早晨咁多位，呢個就係我租嘅 Airbnb，非常之正嘅。外邊咧呢啲環境咧，竟然有個泳池，不過唔會有人游噶啦，咁凍，結咗冰添喎。好，我哋咧今日禮拜日最尾一日去會場啦。咁咧我個 friend 咧匿埋咗一齊去嘅，咁啊同阿 Mike 一齊去嘅 Ready Fighter。你出唔出鏡？冇所謂，好正啊！琴日間屋係啊，好多謝老闆。哇！講呢啲好開箱，好奇怪呢間屋咧，佢租俾我哋咧，就我租得好遲嘅，所以咧價錢都幾貴嘅，差唔多咧一晚要1000蚊港銀，咁我2個人 share。但係呢度咧係極似咧，佢本身住開，因為仲有兜意粉喺度，所有嘢咧都係似住喺度嘅，因為又有啲調味料，所以我懷疑佢住喺樓上。當有人嚟嗰陣時咧，佢哋就縮喺樓上。咁呢度一個房2張床啦，裏邊，跟住呢度咧又有一間房有2張床，所以基本上係可以4個人或者2個 family 住呢度。呢張床又望翻頭先個 view。有埋呢個家庭屋企相嘅，啲大佬仲喺度。呢度就上樓上啦，閂翻道門先。但係樓上道門咧就好似好醜樣咁。琴日半夜咧好清晰，聽到好似隔離屋定隔離講嘢嘅，超奇怪。晨早起身咧又勁多人講嘢。係咯，6點零鐘已經講晒電話，你擺翻鎖匙落個 lock 度，就走人入會場啦。